多謝你俾呢個機會我，係啦，咁可以有一個新鮮啲嘅感覺俾大家。咁轉播個過程裏邊，我覺得係好好玩嘅，好好玩，即係將自己越嚟越進入去嗰個角色嘅時候，嗰、個過程係其實真係好容易，好難言語解釋，即係好多思考好多，係啦。我哋有機會再喺鋪條片，特登喺網上面講一講，係啊，多謝你嘅問題。唔好意思，我仲話漏咗呢一個 point 都好緊要嘅，因為冇其他觀眾提過，多謝你啦嚇。就係關於呢個 pansexual 即係你其中一個，如果呢度有人即係有邊位觀眾，如果你哋係即係會有知道大學有 gender studies pansexual 呢個係叫做一個進步嘅去説法即係喺呢種研究裏邊。咁然後咧就另一個我關注嘅咧就係喺個戲裏邊不存在龍 Sir 由攣變直舞佢係一個即係我哋以前細個僆仔叫 ACDC 即係有時在佢嚟講咧，愛並不分性別嘅，愛就係愛咁咯。即係講漏就唔好意思補充翻。Thank you。咁先生，你仲有最後一個機會，有冇觀眾想聽？ Hello， 大家好。咁首先咧，導演多謝你拍咗呢套電影，真係好好睇。同埋睇完咧好多記憶點。我唔識用咁多形容詞去形容，但係我覺得係好睇。同埋好多位咧都會喊嘅。同埋咧你以前拍好多戲都係要俾錢嚟拍，可能限制好多。今次你自己自知，你真係手寫我心想拍嘅嘢，所以好貼地。好平民化，喺裏邊睇到好多我哋日常生活都會接觸到嘅嘢，同埋有啲係人感覺，你都好大膽講咗佢出嚟。咁呢樣好好啦。咁第二樣就係譚耀文先生，好欣賞你。你咁多年咧好努力去做嘢，同埋聽歌以前你唱歌㗎嘛都有。咁我覺得你係值得擁有更多嘅，你繼續努力，你一定會得到你應該可以有嘅嘢。係啦，跟住就 Anson 邊啦。咁咧我欣賞你話你好犀利，你拍戲嘅經驗唔多，但係咧都睇到你拍得好好啦。咁我想問有啲問題就問，第一咧想問導演咧AK 咧有一個勒住條頸食麵嗰度咧，其實我唔明嘅。好啦，第二條咧想問 Anson 邊就係你同AK 拍嗰個床戲咧 NG 咗幾多次？第三條咧就係想問你同 AK 互刮喺個隧道嗰度咧有冇係咪即係好痛咯？有冇 NG 咗幾多次啊？好有個問題第一個勒頸係勒頸其實我。